中環，集合了香港各種面貌的一區。平日它是人來人往繁忙的地帶，到了假日會化身成為優雅的藝文社區。行多兩步轉個彎，又會見到充滿個性美的藝術空間。這一座是中環的建築新地標，獲得過大大小小的建築獎項。百變的面貌令我偶爾會忽略了隱藏在社區中的咖啡香氣。經過的大街小巷，原來都有不少的特色咖啡店。呢一間咖啡吸引到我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嘅環境，而且咧佢定時定候有唔同嘅主題啦，咁啊見到四周圍都有好特別嘅氣氛啦。大家睇下呢一杯白色嘅，估係咩？其實佢係一杯豆腐花咖啡。咁呢個係個 special 嚟嘅，客人可以按自己嘅份量，逐少逐少咁樣加落嚟，去將呢一個豆腐花咖啡同一時間可以享受到兩種嘅味道。呢一杯是 tiramisu 咖啡，佢將一個 tiramisu 分拆開，然後攞嚟做一杯咖啡。大家見到白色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嚟做 tiramisu 嘅 cream 啦，配合咗一個平時會做 tiramisu 嘅麵包嘅餅。哇，好實正喎呢個 cream！ 即係原來呢一杯 tiramisu 咖啡係先要食咗個 cream 先可以飲到啲咖啡。呢個咧係同一個香港好知名嘅朱古力品牌啦 ，Crossover， 面頭都有啲嘅啊曲奇碎啦，而且佢嘅酒味都好適中啦。有一樣嘢我想同大家提一提嘅，就係呢一間咖啡好特別嘅，就係如果呢一杯咖啡係有奶嘅話咧，就會見到有個黑色嘅牛奶出咗嚟。呢只杯咧，相對地亦都有一個白色嘅 coffee 出咗嚟，咁樣分開邊一個係屬於有牛奶同冇牛奶嘅飲品啊？喺呢一間咖啡店行出嚟。蕴藏住舊城香港的獨特韻味，懷舊排檔，老香港風味。行多兩步就到了大館，近年大館成為了新的文化藝術空間，集合了各種主題的藝術展覽和特色餐廳，行起上來非常舒服，隨意按下快門掣都是一張非常漂亮的藝術相。中環就是一個可以給到你驚喜的地方，估唔到就出現咗一間花香撲鼻嘅咖啡店。呢一個配搭真係好新鮮喎，花店同咖啡店融合埋一齊，可以等客人買花嘅時間嚟飲一杯咖啡都幾好。一次過嗌咗兩杯咖啡，前面呢一杯啦，橙酒蜂蜜咖啡。頭先我見到 barista 做嗰陣時咧，佢先用一啲橙酒同埋蜂蜜咧做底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再加上一啲牛奶啦，咁最後先落 espresso 嘅，即係等客人飲嘅時候可以睇到咧個咖啡有少少瀑布咁樣流落嚟，睇到個咖啡個分層嘅效果。好濃郁嘅橙味喎，有一種好似食咗一啲橙味嘅朱古力嘅感覺。咁啊，隔離呢一杯就係甜酒朱古力咖啡，咁最特別嘅就係佢呢度嘅朱古力係自家製嘅。試埋呢一杯。我覺得呢一杯甜酒朱古力咖啡係特別適合女士飲。最後呢一件咧就係日式草莓嘅餡餅啦。呢度嘅 cream 咧就係日本新鮮運到，試下先。即係通常花店都有好多嘅花香啊，咁咖啡店亦都有咖啡嘅香味，兩樣嘢溝埋一齊，其實一個好新鮮而且覺得好舒服嘅感覺。亦都可以趁喺訂購完花嘅時間，坐低飲杯咖啡，休息一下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Hello， 你好。請問呢個係？呢個係紅級色嘅咖啡。佢會係有一個紅級色，有壓力，令到水上咗去上壺呢度啦，跟住水同埋粉去沖煮，時間降温嘅時候，佢就會跌翻落下面個位置嗰度。呢一個沖煮嘅時間咧，比手沖會係短少少啦，分半鐘左右，所以時間短啲嘅時候就會令到嗰個咖啡就冇咁苦咁樣。
你聞下嗰個咖啡嘅香氣先啦，可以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再輕輕飲一啖。呢一隻其實會係有啲茶感味重少少。好味，唔該曬你。係啦，咁呢杯咧就叫 Starting Over 啦。咁我就用 Ethiopia 嘅咖啡豆啦，你可以聞下日曬嘅咖啡豆。係啦，同埋用呢一個 Earl Grey Tea。咁啊，有啲佛手柑嘅香啊 ，citrus 嘅味啊，咁我就會將呢兩個擺埋落去一齊去沖，係啦，時間大概兩分半內完成曬成個步驟咯。其實都幾特別喎，係咪每一次有客人一 order 呢一款咖啡嘅時候，你都會成 set 咁樣喺佢面前度做？咁我哋最主要就係都想同客人個距離拉翻近少少，咁啊可以即係分享我哋沖手沖嘅時候有啲咩嘅樂趣啊，同埋感受會多啲咯。我見你呢個地方都非常之特別，因為有即係呢個玻璃可以升上去，咁啲客人又可以好似半坐喺出邊，又坐喺入邊咁樣。好，差唔多啦。好香喎！咁我唔客氣啦 ，thank you。有個茶香喺度，係啊，同埋我第一次試過咁樣將兩咖啡同埋茶 mix 埋嚟飲。近呢幾年真係好多嘅香港嘅朋友都係會特別中意飲啲手沖咖啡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啲朋友都係中意飲啲比較 dark roast 嘅咖啡，佢哋就中意嗰陣味。我反而就唔中意嗰陣咁強烈嘅味，我就特別中意即係淺炒同中炒嘅咖啡豆 mix 落個奶度。我成日講出嚟俾啲朋友聽，佢哋又唔係好明白。因為有時嗰隻咖啡豆佢啲果香味，譬如有啲芒果啊、菠蘿啊，咁其實 mix 咗落嗰個奶嗰度咧，都好明顯咯嗰隻味。係啊，不過有啲人可能未習慣嗰種酸。但其實我都有個問題想問一下，杯測嗰個重要性係喺邊一度咧？杯測師即係我哋會經過一啲訓練，去令到我哋自己嘅味蕾啊、感覺啊，可以品評每一杯咖啡自己烘焙成點樣咯。咁其實做杯測師咧，嗰個主要嘅功用係有咩嘅功能咧？可以。咁其實考咗呢一個杯測師咧，可以去啲莊園嗰度幫啲咖啡豆做評分啦，第一個啦。跟住另外就可以考取一啲評判嘅資格。同埋我哋可以喺公司度自己做一啲calibration， 去控制翻嗰個咖啡豆嘅出品。係。咁我想問一下，點樣可以考到呢個杯測師嘅牌？報名。報名。OK。